今天我和我的朋友都我的私人師傅係玩被遺棄，他是一個垃圾先生。你停咗啦！哎，我會揾你，我過來，我過來。冇有了吧？Emotional damage。喂，柏燕。喂，樂軒。Hello。你望下個信息，我 send 咗啲咩俾你？我而家唔可以望住我同我個朋友玩緊，我教佢玩。你同緊 USB 玩緊啊？唔係同阿 USB， 係同阿豬北街呢個。你都加咗啊？等一陣，咁而家未有一個先。私人師傅係你嚟噶 ，OK 搞掂。剛才玩其他角色先，咁而家。我係而家我冇有嘅。唔知。OK， 而家要控制全部人都係殺手啦。你點樣做 ？Hello guys。啲人是我嘅。喂，做殺手都可以跳舞啊！好對戰啦，殺手！打死殺手！殺手再見，殺手！你哋嗰個係咪黑色畫面啊？係啊。點解？Nobody win。What the fuck？ 你點樣做啲人？你冇
為呢個係我嘅私人伺服器啊嘛。炒，我哋黐人哋。手蛋插手飛石手再好大。真係哇！隱形啊！我隱形啊！我隱形啊！隱形啊！點解有黑色光啊？鬼知咩？啲私人小飛真係咁喂，大佬，咩事啊？全都係黑色畫面。係咯。哎呀，我手。